好，我撳咯噃，OK，你飛咗之後，來，好，大家好啦，我係 Alex Choi 啦，專業領域係商業室內設計。我公司名係順謙設計工程有限公司。咁大家早晨啦，我叫 Bernard Out 啦，咁我主要你會係虛擬場景展覽製作嘅，公司名叫做 Most Design Studio。咁點解我哋兩個今日會一齊 present 咧？就係、首先我哋兩個嘅出處咧，到而家咧都好似嘅。我哋大家都係讀室內設計啦，開始啦，一開始係同學嚟嘅。咁之後，但係到而家去做嘢咧，大家又都係做緊同一類型嘅嘢，但係其實有少少分歧嘅。佢就負責去虛擬畫嗰邊，我係負責實現去做現實嘅工程嗰邊。咁你睇到我哋以前讀書啲點滴啦，你見到我哋都係由一啲做啲模型開始。繼續啊。咁之後到啲畢業嘅相啦，其實我哋都有兩個前輩都同我哋一齊同學嚟嘅，Eric 同 Vince。繼續好，咁之後Brad 就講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畢咗業之後咧，咁我就去咗一間叫 J 圖嘅設計公司啦，咁 Alex 就去咗一間叫做嘉惠工程有限公司去做嘢嘅。咁我喺 J 圖度做咗大概一年度啦，咁都好好彩，嗰度可以俾我掂到一啲大 project，開始係接觸啲好大型嘅畫圖啦、design 啦咁樣嘅。咁而我喺嗰間公司度咧，亦都好彩一開始就可以管理一個成個 office 裝修嘅 project。因為咧我諗好多做我嗰行嘅都知道，入去未必一定一開始可以跟晒成個 project，可能掂某一部分。咁所以嗰次機會我就可能由見客啊，到畫圖啊、對圖啊、揀物料啊，甚至去到最尾跟地盤同埋完成收貨，都成個都一一都跟晒。咁喺度都好多獲益良多嘅。咁呢個就係我舊公司嘅經驗咯。咁到去我哋點解會諗創業咧？因為咧我同 Bernard 都係一個坐唔定嘅人嚟嘅。我哋唔中意係跟住一啲循規漸進嘅道路嚟行。我哋真係諗到就要做嗰啲人嚟，所以我哋就不如諗下，不如我哋試下啦，係咯。咁之後呢幅圖咧係純粹講喺呢2年半入邊咧，誒咁啱我哋呢2年半係 sunrise 啦，亦都同我哋嘅生活都息息相關。即係呢幅圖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數碼暴龍啦？有一隻蛋去到進化，去到最後究極體進化，係一個好似好急速進化嘅階段喺呢2年半。即係可能我覺得有啲人用10年時間行呢條路，有啲人可能5年，但係我哋可能用咗2年半，突然間就好似一萬長大咁樣。咁去到我哋開到新公司啦，咁喺我哋18年嗰時咧，就好似真係粒蛋嗰時啦。咁因為坐唔定啦，我哋都想做自己想做嘅嘢。咁其實我同 Alex 就一齊開咗間公司啦。咁嗰陣時都花咗成年半去學呢個 Unreal Engine，係裸辭去學嘅。咁最後我哋份 proposal 幾靚仔啦，咁可以入到 Design Incubation Program 啦，政府嘅 design 政府資助 funding 嚟嘅。咁其實之後慢慢我哋啲嘢都得到唔同嘅人嘅確定啦，咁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新聞網啊、新聞啊去報導我哋啊，去訪問嘅。咁之後到我自己嘅工程公司啦，順謙設計工程有限公司啦。一開始我做嘅時候，有部分嘅項目係住宅嚟嘅。咁就喺呢個過程入邊咧，我就明白到點樣去直接同客人溝通。因為以前可能打工嘅時候，可能都仲有under 喺 PM 下邊，咁但係而家係直接去對客。咁所以就你見到我哋其實顏色都用得好大膽啊！之後你都可以見到我哋而家做嘅嘢，其實都貫徹始終嘅，就係我哋用嘅色咧，每個單位都有一個好突出嘅顏色。可以繼續。咁去到我嗰邊嘅專業嗰度咧，咁其實由啱啱初期嗰陣時，其實都接咗好多唔同嘅 project 啦。咁其實開始由細開始打落去，打好個根基去嘗試嘅。咁其實喺呢幾年，我同 Alex 嘅打嘅根基咧，跟住真係要我文呢邊要識好多好多唔同嘅 software，自己去 keep 住學啦。Alex 冇嗰邊，其實每一日落西，其實都學緊唔同新嘅嘢嘅。咁去到我哋機遇嘅時候啦，咁其實就係開始Alex 嗰度啦。其實喺嗰陣時接觸咗一間上市公司啦，去幫手去裝修，去接觸呢個客。
而喺我哋方面咧，咁其實就接觸到太古地產啦，去做第一嘅 project。咁其實依兩個機遇都係幫助到我同 Alex 喺我哋大家嘅專業領域度發展，其實幫助得好大嘅。咁跟住喺我呢方面咧，其實亦都係得到我以前舊學校啦 Hong Kong Space 嘅肯定啦。咁其實喺我畫圖嗰陣時，咁可以翻上去學校度教書，教翻呢個技術俾而家嘅學生嘅。咁我哋打好咗根基之後咧，咁其實我哋舊嘅客人都揾翻我哋去做嘅，就好似一開頭啦，太古地產其實 keep 住都有幾個 project 俾我哋去做啦。咁跟住仲要好好彩，咁有啲建築樓俾我竟然可以膽粗粗可以俾成棟 building 我哋去畫 design 個 facade，即係外牆外面啦，同埋成個地下層數嘅 lobby 嘅。咁去到 Alex 方面啦，咁其實有人我哋舊嘅客戶啦，介紹咗偉成洋酒上市公司俾佢啦，咁去做佢嘅 design 咧喺青衣城嗰度。咁另外頭先上市公司寶尊嗰度，咁其實佢第二間 Nike.com 嘅 office 咧都揾翻 Alex 去做嘅。啊，咁我依度我講埋依個位先。係啊，咁去到點樣去慢慢我哋嘅技術越嚟越高，點樣去實現客人想諗嘅嘢咧？其實喺我嘅技術嗰度就可以幫到唔同客人 design 嗰一方面，其實可以即刻去叻嘅，即刻咧可以睇到好多唔同嘅 design 嘅狀況啦、material 物料嘅改變啦，咁其實加強咗我哋得到呢個生意嘅機會嘅。咁我相信喺現場啦，其實嗰陣時我同花姐啦、Cusva 啦、Peter 嗰陣時咧，佢應該都見識過我哋出 sheet 呢一個作弊呢個技巧啦。咁喺個客人面前咧，即刻改俾佢，佢想要點即刻改俾佢，去達成到我哋更加高嘅傾到嘅機會嘅。冇錯咯。每次我哋見客嘅時候咧，都會攞住呢個技術咧去 face to face 同客人去直接俾佢修改。即係有陣時可能坊間設計公司一來一回改圖對答，可能 WhatsApp 上都已經係一個禮拜後，但係我哋就選擇直接去面對咯，就直接攞住個電腦，因為 Bernard 有呢個技術，所以我哋就可以現場即時去改到客戶需要嘅效果咯。你繼續講埋學呢度咯。咁呢度有三個 option 啦，就係我哋觀塘做緊一個 lift lobby 嘅單位啦。咁我哋都係呢個第一次接觸嘅升降機大堂嘅項目。咁嗰陣時嗰個內地老闆嚟嘅，佢就講極佢嘅要求，大家都唔係好明，even 佢啲同事都唔係好明。咁但係我哋就攞咗呢個技術去現場同佢 face to face，即刻可以俾到三個方案佢，佢就即時簽咗俾我哋。當然價錢未落實，但係就肯定話我哋做，因為我哋可以滿足到佢諗到天馬行空嘅效果。而我哋正正就係想將客人唔同嘅好虛構嘅嘢，我哋都可以實現出嚟，就拉翻落去佢貼地啲。咁呢個就係佢嘅室內嗰個設計咧，都好中國風咁樣嘅。咁完成咗之後就係咁樣啦。其實同啱啱個效果圖咧都九成相似嘅啦。咁呢度就啱啱多謝阿 Peter 介紹我哋啦，就係因為我哋嗰陣時要做一個大嘅 LED 顯示屏，咁多謝佢介紹一個大陸嘅 render 俾我哋，亦都用到嘅。係啦，咁呢度海飛飛都係講個設計。咁我哋每一個嘅 design 嘅階段咧，我哋都發覺我哋都有學習到唔同嘅加落去。咁好似啱啱個內地客人要加中國風啦，咁而去到今年咧，我哋幫我哋有一個前輩有 Ewan，佢今日都喺度嘅。咁啊，多謝佢信任我哋，俾呢間佢嘅 David 雪糕餐廳鋪，我哋設計裝修啦。咁我亦都好大膽，跟翻佢自己中意嘅風格，藍白色去加落去佢而家嗰個原有，全部都係一個清水樓嚟嘅，可以睇睇。咁原本佢一開始收樓一個新商場啦，喺啟德個新商場嗰度啦。咁你見到好似真係一嚿嚿磚，乜都冇，得啲臨時電燈電。咁之後 Bernard 就出咗個白色嘅模型，係啦，呢個 model 嚟嘅。咁你見到間隔唔同嘅，同而家完成之後，咁但係我哋都會出咗有唔同嘅階段，俾客人就越早睇到就越早知道入邊嘅效果係點樣，咁個腦就會知道點樣建構佢想要嘅
位置啦。咁下邊就係一個最後嘅完成圖嚟嘅。咁你見啦，嗱，去到一開始同對到最後完成，加咗唔同嘅正式證書嘅 post 咧，你見到其實成個 design 過程喺前階段啊，即係工程前已經做咗一大段嘅工序嘅，咁之後先至開始工程嘅。咁呢度我哋補充少少啦，咁其實我哋會跟住個客人啦，其實由零到佢慢慢去對唔同嘅客戶，如果係好似 David 咁樣，其實就要對住 K11，究竟佢有啲咩 comment，有啲咩規管，我哋都要繼續去跟住。喺前期我哋就畫晒圖，咁樣去俾佢啦。咁其實點樣去實質可以做到出嚟咧？其實就要靠 Alex 啦。之後就冇錯，喺掂唔同嘅 project 嘅時候，我可能住宅你直接對個客人就對個住戶啫，但係可能商場鋪你就要對管理處或者大廈指定承辦商咯。咁佢呢度係 K11做管理嘅，佢好麻煩，有幾麻煩咧，就係佢呢個商場咧，以往俾我哋呢個挑戰咧，就係佢喺個商場開張咗之後先裝修，個商場開張前，當然啦，好多單位裝修就好多嘢都可以走一啲遮面咁冇乜所謂。但係開咗張之後，一個商場全部都有啲客入嚟啦，所以跟足晒商場要求，亦都可能個噪音時間啊，或者運送垃圾啊等等嘅氣味嘅嘢都要有管規咯。咁所以呢一度就要我公司團隊啦，同義安即係個客人咯，同埋管理處一定要經常溝通，所以先至可以準時交到貨咯。咁都好開心啦！最尾佢都順利開張，我諗好多會友都有嗰度去恭喜佢幫襯佢嘅，係啦，恭喜晒耀光四度。咁到到Sunrise 嘅伙伴啦，嗱好多謝我哋呢兩人半選擇留喺度啦。咁我哋都接觸到唔同行業嘅設計工程，即係正正好似 B N I 咁講，我哋可以喺每一個渠道都有放咗我哋嘅 sales 落去，好似到一啲醫療界物理治療中心啦。咁多謝佢全部有 Alan 俾我哋一個機會啦，咁幫咗佢去做一間鋪啦。咁譬如Ras 啦，我哋牌照顧問啦，又喺一啲 office 界，譬如律師樓呢一間就俾咗我哋做一個機會啦，又放咗一個 sales 落去呢啲界別度啦。咁Ricky Yao 啦，我哋會有啦。咁我哋都好多新嘗試，所以可能大嘅鋪可以做到，細到好似一間泰安那間細細嘅飲品鋪入邊，可能其他10個人都逼爆晒間鋪頭，有做過。咁多謝佢啦。咁Peter 係啦，多謝 Peter，佢又俾我哋做嘗試一個學校嘅機會。咁呢個就係特別可以講多少少，就係一個校史廊嚟嘅，就係一層嘅走廊，由頭到尾都係要用一個故事嚟連穿帶入去。咁我哋用咗啲顏色啊，唔同嘅家私上嘅線條嘅配搭咧，就 present 成個 story。我哋亦都用咗啱啱Bernard 所講啦，我哋結合 face to face 嘅技術，即係攞住部電腦去直頭同佢好似打機咁樣行入去。陣間你可以有啲片再睇到佢嘅，就係行入去個空間。咁呢一個就係同阿 Elma 係啦一齊合作嗰個地鐵站內嘅 project，係旺角地鐵站。呢個嘅要求咧係非常高。你諗下我係做平時商場或者可能地鐵站嘅商場都已經好多掣肘，呢個係直接一個地鐵旺角地鐵站嘅 project。咁所以咧，所有嘅 timing design 所有嘅夾嘅嘢唔係就咁話我去就去，個客 OK 就 OK，係不斷要經過好多程序。咁多謝 Elma 嘅配合啦呢度。咁最後講一講咧，呢度係我自己酒吧，係喺銅鑼灣有商業大廈叫 HooHoo。咁我諗我入咗 Sunrise 之後，我睇嘢嗰個方向嗰個 open mind，或者可能我咁嘗試做咗好多咯，即係我接觸咗呢段階段，我先至可以將自己中意做嘅嘢原來真係可以實現到出嚟咯。咁我不嬲同阿 Brian 都好中意飲酒去做完嘢去消遣。咁我哋不如話，喂，我哋有呢個技術，咁不如我哋又中意，不如試下做個場出嚟啦。咁托賴真係佢設計，我裝完修，到而家開張咗1年啦，係啦，都回咗本賺咗錢，多謝咁多會友都係支持啦。咁純粹想講就係入到嚟呢個大家庭，唔好局限你哋點樣嘅諗法咯。有啲咩想做，即管同大家會友講，大家幫到實幫。係啦，就好似我咁樣咧，其實係加入咗 Sunrise 之後，中途就頭先間公司啦，其實就鬧翻咗啦。咁其實就自己出咗嚟就開咗呢個 Most Design。咁所以其實喺出咗嚟之後，其實都諗緊，誒會唔會揾翻唔到以前啲客㗎？反而喺呢度其實就多咗好多發展嘅空間。嗰陣時都其實冇諗過
啊，去到可以幫學校啦，去畫下圖啊，呢一樣嘢去入到學校呢個位置，咁就多謝 Peter 啦。咁其實都介紹好多唔同嘅機會啦，去學校啦，同埋同到 Kana 嘅合作啦。咁跟住呢一個亦都係同 Elma 以前舊公司啦，佢哋合作嗰陣時，其實我同 Elma 係中學同學啦。咁其實喺入之前 Sunrise 之前，其實我哋都 keep 住有傾偈啊、做嘢啊咁樣。跟住更加入到嚟 Sunrise 之後，就開始慢慢再多啲嘅工作上嘅合作，除咗玩之外啊，咁工作上嘅合作啦。咁另外跟住仲有其他分會嘅開始嘅揾我啦，開始合作啦。咁知呢個就係 Infinite。唔係，sorry，係 Sunshine 嘅 chapter 噶啦。跟住另外咧，呢一個就多謝棉姐去介紹阿 Man 啦，另外一個 chapter 嘅。咁佢係遊艇嗰度嘅裝修嘅時候，咁其實呢個都係 ongoing 緊做緊嘅嘢嚟嘅。咁呢個就係之前，所以點解會話帶請下你嘉賓或者身邊嘅朋友？咁呢個都係花姐 Cusva 佢竟然帶過嚟嘅朋友嘅時候，佢嘅朋友嘅朋友，跟住原來係則師，跟住再 one to one 之後，誒又做得成呢一單喎。咁其實嚟到 Sunrise 之後，其實我呢度除咗呢啲場景之外，其實我哋誒係啦，其實咧喺呢啲 graphic 上啦。我叫做 IP 啦，咁其實係動漫呢啲嘢咧，其實我哋都準備去行動緊啦。咁其實另外呢啲我嘅 digital asset 嘅 library 咧，其實都做緊。咁之後咧，我哋都可以去嘗試去睇嘅。咁呢個如果再想了解多啲呢啲咧，咁其實就再揾我哋兩個單獨 one to one 啦。我諗最後啦，咁其實上崗就加入 Sunrise 就係令我哋好急速咁樣成長啦。咁多謝大家咁多年嚟，都唔係2年半嚟，係啦，一直嘅相處。咁呢度我哋一開始創會嘅相啦，就係001我啊，歐 Sir 啦，002啦，阿強啦，003啦。咁其實仲有最尾啊，見唔見仲有 到最 Eddie，尾？仲有 Eddie 係喎，仲有 Eddie，仲有 Eddie 喺度，真係唔記得咗。咁每個階段我都放咗少少相嘅，係啦。出唔到鏡嘅會友就唔好意思啊。咁創會期間嘅聚會，創咗第一屆 LT 嘅聚會，去到左下角就最近一次 LT 係啦，都已經係嗰陣時嘅新入嚟嘅會員，到最後而家最後啱啱最新嘅一張相，啱啱舊會友二窩啱啱開張嘅一張相，都睇到自己老咗好多。咁多謝大家見證住我哋嘅成長啦。咁可以大家希望繼續投入 Sunrise，繼續叫多啲人過嚟。咁最後到你講合作夥伴啦。咁最後我哋想認識更加多嘅合作伙伴，就係建築顧問公司啦、物業管理公司、工商嘅地產啦、工程判頭、水喉冷氣工程公司等等嘅。咁就今日係咁多啦，唔該，多謝晒各位。我哋應該過30個字一分，不過 OK 嘅，其實縮到呢度，到時縮短得嘅咯。特登我哋錄繼續錄咯，繼續錄埋佢咯。係啊，OK，點啊？大家覺啊 得點啊？OK 啊，仲要我哋會縮短嘅啦。呢個因為中間我哋今日兩個都 Zoom 冇一齊，我病撚咗，我係到時我哋一齊中間嗰啲少嗰啲 dead air 嗰啲位咧，就會少咗啲30秒，應該係16分鐘內。差唔多啦，到時好 cut 咗佢先。